海銀湖130方親水數居，入戶庭院，疊石流水，歸家咧就係度假嘅開始啊！後庭院溫泉入戶，你喺屋企咧就可以享受溫泉噶啦。呢度星空露台將四季釀成詩意，亦可以將小朋友嘅天馬行空照入現實。咁呢一度嘅話咧，total200萬咧，你就可以攞低呢一套海邊溫泉入戶別墅啦。中意呢度嘅話咧，私信思文啦。